第一咪俾我講一講先好冇？停一停。OK，我想問一問佢啲嘢啊，姐姐，你第一次咧俾人夾硬嚟嘅時候咧，你都係俾人重提啦。唔係啊？咁點解佢嗰一刻佢有晒性證據可以報無字叔叔噶嘛？咦，都話通咯，到 M 次第一次有㗎，唔會話冇證據㗎。M 次嘅關係係屬於通噶啦。唔係你 N 次就係價錢嘅，佢咁我唔係第一驚啊嘛，次遊花園嗰次唔係㗎嘛，冇人屋企。有乜有啊？佢嗰隻意念已經帶佢去人家屋企，知道隻老公冇喺度，已經係有呢個下意識勾引人家上嚟去308認，你有登記房嘅記錄。其實佢應該係驚去嚇，大家即係如果有頭有面嘅，可能係因為驚住行到去人哋識得你係邊個嚟嘅，或者點樣嘅唔去308，然之後咧就可能係行到翻去你屋企係咪？屋企咯，翻屋企安全夠啦。嗱，佢哋兩個咧之前講好價錢嘅，就睺佢老公唔喺屋企，就去佢閨嗰度做嗰啲上啊太空又落地獄嗰啲事，做完咧，誰不知咧一個又唔認數，一個想撬一筆，就兩個傾唔埋，所以有今日嘅結果，人哋拉黑咗阿 Sam 哥，佢係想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咁啊帶佢去天空，跟住落唔係啊，海咯嗰時候啊，佢話即係同我會簽單㗎，即係叫我同埋會介紹業務俾我啊嘛。所以我話你兩個係當時傾好價錢就係咁啦，你係等價交換，佢就話幫你買幾多，我公司員工全部幫你買晒啲保險。嗱，有個人嗌我屋企嗰個人咁賣保險就咁唔係啊，咁佢依家我依家有咗，佢就要娶我㗎啦，係咪啊？咪住，你話點樣家散人亡啊？離咗婚啦？咁後嚟我老公知道咗我有咗啊嘛，我老公翻咗嚟10月，我頭先唔係係咪離講咗咗婚啦已咩？經？我同佢即係10月份嗰時候，我個老公就翻咗嚟，因為知道我有咗，後嚟我老公幫我打波正能量佢先啦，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可能係咪語言識別唔到啊？如果係嘅話，俾我知啊。主播可唔可以匿名連麥啊？我已經睇到你個樣啦，不如咪匿名啦。你匿名係你點樣㗎？冇，我就識咗個女朋友啊。佢即係我哋有地噶嘛，有地嗰啲份，我啲家姐又有份嘅，佢哋啲賣晒啦，賣晒佢就即係連阿爸走咗啦，佢哋已經賣晒啦，連阿爸走咗，佢哋翻嚟爭阿爸嗰份。我話可以啊，佢屬即係佢佔係有份噶嘛，我可以補翻俾佢啊。佢就唆擺我以前女朋友啊，而家鬧分手啦，佢做成咁，佢叫我拍賣啊，拍賣咗佢肯定價高就得噶啦。不如咁樣啊，哥哥，我都有啲驚啊。你冇匿名嘅，你可唔可以匿名連上嚟啊？好嘅，好嘅。你而家匿名啊，倒數第一咪啊，我先連翻嗰個隻嘢。好冇？好危險啊，因為佢冇匿名嘅呢個主播嗰個吓。喂，係，你繼續講啊。講到邊度啊？講到即係我嗰時候，即係因為我只係同佢搞過嘢啊嘛。當時咧，嗰個渣男咧，佢知道我有咗 BB，佢又冇講乜嘢喎，佢直接就轉咗1萬蚊話俾我買補品咯，買燕窩咯。10月份嗰時咧，我老公就翻咗嚟，因為知道我有咗啊嘛，所以我只可以同我老公提出離婚咯。嗰時候咧，但係嗰個渣男咧，佢同我講，我同我老公即係離咗婚嘅話，一定要攞翻屬於我自己嗰部分嘅財產。即係個小欖公話叫你攞翻你自己嗰半先可以嫁過去，係咪？係啊，佢話唔可以，佢話叫我唔可以淨身出戶。呢個小欖公都幾有縮骨噶，唔係所有嘅小欖公都縮骨噶，係你識嗰個小欖公縮骨。我覺得就所有都係咁。你自己覺得啫，我識嘅好多都好大方嘅小欖嘅。你識嗰啲咁大方，又唔見你介紹俾我。咁你繼續講翻呢個啦。如果係咁樣嘅，當時我老公咧
佢係願意即係分一部分嘅財產俾我㗎，但係咧佢話一定我個仔個撫養權佢一定要，我就冇同意咯當時啊。咁點解唔因為其實同意咧，姐姐？我想問下你啦。咁人哋個仔嚟，人哋要翻個仔，人哋分一半財產俾你，仲唔夠好咩？你自己躝屍趌柒路。咁因為個仔唔係我老公親生㗎嘛，所以我驚佢之後會對我個仔唔好啊。吓？個仔唔係我老公親生㗎，咁你你老公唔知嘅咩？佢唔知啊。啊，你好啊，哥哥，你出聲啊！呢個叫做呢個米佬，你講啊。哇，佢都係人才喎。我都覺得係人才。你好啊，比比，你講嘢啊。你我想請問呢咁樣嚟做呢件事都可以攞我啲家產啊？你係咪咁你燒喺話路啊？你喺嗰段婚姻唔係啊，米佬，你識佢嘅咩？米佬。我唔識佢啊，咁你做嘢係唔啱嘅，咪咁樣。屌你 N 個立次方嚟分，你問你呢個匿名係咪燒話一個腦嘅？啊，匿名，咁你嗰次婚姻分咗幾多錢啊？分咗一半，想請問。喂，喂，冇聽到咩？咁你分咗幾多錢啊？結果仲未嚟啊？仲未嚟啊？係啊，咁你家下想爭啲咩佢唔嘢啊？同意啊。個 B 又唔係你老公嘅，咁你又揦住個小朋友唔放，你個小朋友幾大啊？請問個小朋友嘅話，個小朋友個8歲咯，佢唔知道我個仔唔係佢噶，佢一直都以為個仔係佢嘅。咁你家下帶住個肚，咁你諗住點樣樣啊？即係嗰個廠佬又唔肯負責啊？係啊，佢依家因為我老公話同我老公咧，佢係同意嘅，但係咧佢話要爭個仔個撫養權，但係咧我又驚我個仔啊佢，因為個仔唔係佢親生噶嘛，我驚到時候啊佢對我個仔唔好咯，因為如果我同佢離咗之後啊，我老公佢肯定有可能會再婚噶嘛。咁好簡單啦，你同你依家老公講話個仔唔係你嘅，咁佢咪唔會爭咯？咁我同佢講嘅話，咁我咪攞唔到，咁我咪攞唔到一半嘅財產咯。但係你婚內出軌喎，你仲諗住分身家啊？你人哋如果可以嘅話，我肯定想噶啦。我依家咪諗住帶埋個仔嫁俾個小欖公咯。咁但係喂，你先啦，呢個匿名啊，我想問一問你，你現任呢個老公唔知呢個仔8歲都唔係佢嘅咩？佢唔知啊，一直都唔知。哦，咁都可以，繼續嚟。咁點解會咁都可以咧？什麼時候開始流行玩這種飯？早就流行，只是我們不知道。你好啊，賴永勇。所以我們沒喂，你好啊，勇哥。冇啊，佢一早啊想嫁俾嗰個男嘅係嘛？我覺得咧呢個姐姐仔咧，佢自己係想發達嘅，佢想嫁俾呢個小欖公，嫁俾呢個五金廠老闆，然之後一朝得志，語無倫次，原本有頭家係好地地嘅。我覺得呢個賴永勇咧講得啱嘅。我知咧，我即係話意思，佢就係實情，佢就一開頭佢就有心豪住呢個男嘅。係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唔會有小朋友嘅。如果你真係在乎呢頭家庭嘅，好嘢，呢個賴永勇，你講得啱，你講中我心裏呢個故事。仲有咩理由話佢講到自己又話開頭又話點嘢？我好認同你啊，賴永勇，我好認同你啊！我想問下阿米佬咧，同埋阿比比，你認唔認同啊？我覺得係咯，姐姐，你唔好話你自己係夾硬去佢夾硬對你做啲乜嘢，係你自己引導佢上你屋企嘅。咁係當時係佢係夾硬對我做啲咩咁啊？咁如果你唔帶佢上去，佢就唔會夾硬，係你自己有意為之嘅，你有意引導嘅。呢個小欖公鹹濕係你自己俾佢鹹濕，然之後咁耐咧，人哋話咧，只要你有咗 BB，佢就會娶你，你就相信咗人哋傻更更咁樣，因為你見到人哋拋出嚟嘅有利非常之大，係咪？你有咗 BB，唔係佢每個月係咪俾錢你用啊？你啱先講。係啊，每個月俾6000蚊。每個月俾6000蚊係咪？咁你有咗 BB，佢有咩表示啊？咁我可以有咩表示？以為嗰個五金工佢會儲佢啦，因為佢講咗嘛，我有咗之後我會負責㗎，你放心啦，靚咩妹咁啊。
佢又開始喺佢老公面前開始招積啦。唉，反正我同你離咗婚之後，恨得佢一下啲咩，反正嗰隻公就會儲我噶啦。佢仲俾咗1萬，佢仲俾咗1萬蚊買燕窩，佢做乜冇表示啫？佢有表示好唔好啊？佢仲話佢會娶我㗎。夾㗎。咁點解後尾佢又唔娶你咧？我想問下你。咁後邊啊，我老公咁佢話即係話咁我老公佢會再婚㗎嘛？到時候啊，咁咪會冇，我又驚佢對我個仔唔好啊，所以我冇同意咯。但係咧嗰個渣男咧，佢又唔同意我帶個仔過去喎。佢仲賴皮啊！佢仲同我扯皮，佢話我肚入邊嗰個唔可能唔係佢㗎，佢仲屈我啊！仲話我喺佢仲話我喺出邊勾三搭四喎，又話我唔正經喎，仲話早知道我咁唔正經嘅話，絕對唔會掂我喎，仲話我邋遢啲嘛！依家仲要講埋晒啲咁嘅嘢。咁佢啊真係公平咁樣，好公平分析喎，理性分析喎，阿匿名姐姐，俾我啊，我係個廠佬啊，我都會諗啊，個肚唔知係咪佢噶啦，你帶住養咗人哋養咗8年嗰個啊，都唔係你。唔係啊，佢明明就係賴皮，好唔好啊？佢依家就係唔講道理。我又唔覺得你講道理喎，又真係唔好介意。即係如果佢覺得我邋遢，點解就要搞我啫？小圓姐姐，我可以截圖俾你睇㗎。佢真係拉黑咗我依家。佢拉黑咗你啊，姐姐，佢拉黑咗你，證明咧你冇可能入佢個門口噶啦，個五金佬啊，冇可能噶啦，佢唔制噶啦。你而家想點樣？我唔知佢點解依家莫名其妙咁要詆毀我，講埋晒啲咁詆毀我嘅嘢啊！因為佢唔想負責任咯，姐姐，佢唔制咯。我哋之前都好好㗎，我依家有。金佬又真係冇詆毀佢㗎，我想講。唔係，我認為咧係咁樣。公平咁講㗎。佢同呢個五金佬咧，我認為佢係同呢個五金佬講咗，佢話我要帶埋個仔過去，呢個仔因為呢個仔唔係我老公嘅，佢個五金佬突然之間懷疑佢嘅人品啊，即係點解你同呢個細路仔嘅爸爸有咗之後，你又唔嫁又嫁俾你老公，係咪先？即係揾你老公而家即係我通俗嘅講嘅俾接盤俠啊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佢當時唔制，咁都驚㗎。唔係啊！如果佢當時唔制嘅話，佢點解會俾1萬蚊問我買燕窩先得㗎？分手費咯。佢一開始嗰個五金佬唔知道你係咁嘅人啊嘛，即係。哎呀，好嘢啊！黎永勇，你多啲連上嚟啊！我認為咧就係咁樣嘅思路咧。一開始佢唔知道你係咁複雜嘅，唔知道呢個細佬哥唔係佢老公㗎嘛，係咪啊？唔知道㗎嘛？你係咪有同人哋講先？如果講咗嘅話咧，人哋肯定係覺得你有問題㗎啦。咁呢啲咁嘅嘢睇到處講嘅咩？係咪啊？你有冇同佢講過？咁我就肯定唔會到處講啦，但係我有同佢講咯。咁梗係啦，你話咗俾人知個仔唔係你老公嘅，佢一下子佢就唔愛你啦，傻豬嚟嘅，係你自己步步為營，點不知？唉，好嘢啊，黎永勇。咁我同佢，咁我都等於係屬於同佢坦白啦，係咪啊？佢點解仲咁啫？再講啦，我依家仲有咗，都已經咁大咯，已經4個月咯，呢個唔係開玩笑噶。咁冇噶啦，你而家咩都輸晒，人又冇，錢又冇，老公又冇，仔又冇。你問佢攞撫養費啦，姐姐。喂？我同佢講，我同佢講咗，我同佢講真心，佢依家當我狼心狗肺啊佢。唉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你俾啲意見佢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呢個男人唔會回頭㗎啦，姐姐唔會回頭㗎啦。唔係啊，呢個唔係開玩笑嘅，我真係有咗4個月嘅小圓姐姐，呢個唔係開玩笑嘅。我知道你唔係開玩笑。我依家為咗呢個渣男啊，我同我老公搞成咁啊！佢依家就要故意咁拉黑我，你唔好講人哋渣男。嗱，你冷靜啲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唔好講人哋渣男，人哋一啲都唔渣，人哋本身就係諗住同個老婆離婚嘅。但係人哋後嚟知道你渣，呢啲咁嘅小老公真係信唔過，你真係信唔過噶，一啲都信唔過真係。嗱，你自己自私自利，你自己每入一個家庭都係一個陰謀，所以人哋係唔會信你嘅。冇錯啦，因為你同佢講咗嗰個大仔唔係個老公嘅，但係人哋會考慮你個富貴啊，呢個仔。唔係你依家個老公嘅，但係你為咗自己有好嘅生活，為咗有一個接盤俠，為咗分人哋身家。阿姐姐，你依家話你應該係有同嗰個伯父講，
要分人哋身家走啊嘛，係咪？你呢頭留個仔喺度，話唔話俾人哋知，又想分人身家走，嗰頭分完人身家走咧，仲要帶埋個仔走，咁呢個伯父咧係完全睇喺眼度嘅，係嘛？咁佢依家你可以為咗。咁佢依家故意咁拉黑咗我啊，電話又唔接我嘅。姐姐，人哋係唔會捉隻老鼠入米缸嘅，人哋親眼睇住你做呢啲嘢噶。個肚唔係你嘅。咁我見佢對我咁好啊，咁我咪真心同佢講咯。佢已經依家半世氣而算咩？你聽人講，你停下得唔得？唔好爆粗啊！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注意嚇，我哋講嘢咧要有帶少少諷刺嘅，但係唔能夠爆粗嚇，因為好危險噶。姐姐，你聽人講得唔得？你停下得唔得？你依家係騎虎難下，你都唔聽人講嘅，你落去啦。你講。嗰個男人係唔會俾你入去，因為人哋本身有頭家，人哋未離婚嘅。我只要同你劃清界線，我頭家依然可以好幸福咁樣過落去。我多一個細路仔又好，我少一個細路仔都好。我依家已經有一頭現成嘅家喺度，只要我同你撇清關係，我依然可以好幸福生活。人哋冇蝕底嘅。但係人哋蝕底嘅係咩呢？人哋蝕底嘅係唔會揾一個咁有心計，成日諗埋嗰啲陰謀論嚟謀我家產。因為人哋唔會相信個仔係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個大仔，你同呢個老公結婚嘅時候，呢個大仔唔係呢個老公嘅。你走嘅時候，仲要利用呢一個唔係親生仔嘅仔去分人身家，呢啲嘢嗰個伯父一直以嚟都睇住你做。我睇到呢個女人咁陰毒，我睇到呢個女人使咁多手段，我睇到呢個女人仲要喺度賣埋